各位好啊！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會步行咧去大埔海濱公園嘅活動地方嘅。咁我哋就會咧途經嘅地方啦，咁我哋都會咧指示俾大家。咁咧我哋咧入口咧就會喺明窗個對出咧就會有一個叫完善公園。咁喺完善公園呢度咧就會按住依個方向咧，咁我哋就會行去咧就大埔海濱公園㗎喇。穿過咗公園之後咧，我哋就會咧見到條分岔路嘅。好，咁我哋咧跟住咧義工明哥咁樣行啦。咁啊，我哋出到嚟路口呢邊咧，就轉咗，轉咗個位置咧，就直去大埔海濱公園噶啦。好，轉咗之後咧，我哋就開始直行啦。一路直行咧，我哋就會穿過一個嘅通道嘅。海濱公園係啦，個通道你會見到咧海濱公園嘅指示牌。因為呢條路徑咧係我哋而家指示嘅路徑咧係方便推輪椅嘅人士嘅咁樣，咁所以如果你哋去到呢度前邊咧樓梯級上咧就會係海濱公園啦。推輪椅咧就跟住呢條輪椅通道。我呢度暫時行，穿過咗嗰個輪椅通道咧，我哋就會向前行。我哋就向無形船嘅水池行。好。因為咧依條路線咧係俾輪椅人士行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哋係唔係推輪椅咧，就可以繼續跟指示牌直行啦。如果推輪椅咧，我哋咧就會咧係向住嗰個無形船嗰個方向個位置嘅方向直行嘅。
我哋會一路直行，途經都會見到有一個硬地滾球場喺我哋嘅左手邊嘅。過咗無形城牆，呢個方向我哋轉右。我再轉右，轉右嗰陣時都會見到咧有一個嘅座標就係模型船水池嘅。轉咗右之後咧，我哋都一路直行。直行呢條路咧都會係斜路嚟嘅，咁所以咧推輪椅嘅人士就要留心啦。咁我哋就有天幕轉右，露天劇場。我哋咧會見到行到分岔路咧會見到個指示牌，咁我哋今日嘅活動咧就會喺露天廣場嗰度咧係進行嘅。然之後我哋沿住路轉彎直上就到啦。入到去海濱公園咧，其實如果你要去我哋嘅活動場地咧，嗰嘅路程咧都會有都有啲斜路嘅，咁所以咧推輪椅嘅參加者就要留意啦。好，我哋今日嘅活動場地咧，1月17號活動場地咧就係呢個露天劇場。